人生萬變，起跌無常，風雨同路，與你同行。車兒淚與盡，因雨同路人。又嚟到我哋嘅因語同路人，今日咧請咗一位朋友上嚟咯。呢位朋友咧，佢本身就係一位輔導嘅人員啦。咁佢本身咧又會出音樂嘅喎，又寫歌又填詞嘅喎。咁佢係邊位咧？呢位咧就係咧葉就雄先生。咁但係咧佢喜歡人哋咧就叫做 Jacob 嘅，係嘛？係，你哋好。係啊，佢有個筆名叫 Jacob 喎。Jacob 點解你有個筆名叫 Jacob 咧？因為Jacob 係中文嚟噶嘛，係嘛？Jacob 係中文，其實 Jacob 係英文嚟先本身。係咁咧因為上帝改咗叫 Jacob 啊。咁諗到我自己祈禱嘅時候，我話如果日後我真係我知上帝要我寫好多嘢，咁有個筆名係咩筆名咧？上帝我就叫你做 Jacob，職就係即係蹤跡嘅跡，及就係遍及嘅及。咁嘅意思即係話凡係耶穌嘅蹤跡嘅腳蹤遍及嘅地方咧，即係嗰笪地方就有神跡同埋有神嘅恩典遍及嗰笪地方嗰啲人。咁不如介紹下你自己本身而家做緊啲咩啦？咁我頭先都講咗啦，你係做輔導嘅工作啦。咁係邊一方面嘅輔導嘅工作咧？我知就係心理治療師。咁因為喺診所啦，咁其實就你都好多人會嚟嘅，好多即係 clinical 啲，譬如係抑鬱症啊、驚恐症啊、心理裏邊好多問題啊，或者有啲精神病啊，跟住有好多即係學生而家其實好多嘅學習問題啦，夫婦嘅輔導又有啦，咁都好唔同，因為你唔知咩人入嚟噶嘛，咁但係我諗都係喺個情緒好波動，或者面對緊即係家人死咗啊，有人自殺啦，即係都係呢一類好創傷嘅啲嘅問題多啲。咁其實你去開展你呢個事業嘅時候咧，其實有冇咩原因令到你入呢一行嘅咧？以前我係做教師嘅，咁但係當自己大咗嘅時候咧，我自己嘅心裏邊，因為我真係發嗰個夢喺30零歲嘅時候，咁我就見到自己，呢個真係發個夢嚟嘅，我就見到自己着住件西裝啦，咁就喺一個類似診所嘅位或者心理輔導嘅位，咁好多人一個一個入嚟喊住你，我安慰佢傾偈，同佢走出一個傷痛嘅感覺，咁呢個夢係隔一陣又出現，隔一陣又出現。咁而咁嘅時候咧，就會即係我知其實當我年紀大咗嘅時候，亦都面對生死唔同人生嘅種種多咗嘅時候，我自己心就好想做得即係更加闊，或者啲年齡嗰個 range 更加大。咁同埋我有一年真係去咗讀神學嘅時候靜落嚟，咁喺嗰一年裏邊，即係一個好深嘅領受，即係上帝話我要你好似即係盧雲神父所講嘅 wounded healer，做一個負傷嘅治療者。即係醫治別人傷痛咁樣。但係喺醫治嘅過程裏面咧，其實我都知道咧，你本身屋企咧都有呢一方面嘅傷痛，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因為我自己就有12個兄弟姊妹嘅，咁我爸爸咧我自己6歲嘅時候，阿爸就死咗，咁同埋咁即係幾廿年前好窮，我諗即係已經好多嘅屋企嘅問題，我就最記得。因為我出咗隻碟叫做走出雙魚痛啊嘛，咁啲人都問我點解會即係用呢個歌名，咁我覺得係嗰陣時我讀緊 U 嘅時候，有一日我就趕住去葵涌就探我3家姐，因為即係又精神病啦，入咗病房，咁但係探完之後跟住又要趕去青山醫院就探我大家姐，咁喺嗰條車落嚟嘅時候咧，我就好嬲。即係好猛，即係嗰時我啱初信主，我話神啊，我話點解你咁殘忍啫？我呢2個都係一個好普通嘅婦女，即係為住屋企獻上一切，只不過即係老公爛賭，帶嚟好多家庭問題，有啲一時受唔起嘅。但係點解要2個喺我哋屋企咧？咁喺個段路我就一路去質詢我神啊，點解咁多變幻、咁無常嘅嘢發生？即係 why them？即係點解屋企咁？但係今日搵唔搵到個答案咧？今日其實我覺得苦難與其問點解，你真係問唔到個答案。即係問 why，我覺得其實冇乜特別意思。我諗今日我就明白，其實問 how 就緊要啲。即係當其實生命本身都無常啦。咁每個人都會經歷好多生命嘅起起跌跌。
都係好即係好如常。咁但係今日我就覺得其實與其問點解嘅時候，我去問我哋點樣面對咧？即係原來今日睇到譬如四川地震啊，或者唔同嘅地方好多傷亡嘅時候，如果睇到透過苦難嘅時候，即係啲人去即係發揮咗人性嗰種光輝啊！你去愛無私嘅，一齊為住人性嘅時候，為住幫佢哋，咁啲人就走去一齊去同佢哋行嗰段路嘅時候，咁啊睇到其實喺痛苦嘅時候，確實亦都係人嘅愛，讓每個人走翻出嚟。咁今日我就會明白多啲。與其問點解，不如用咩角度咧，用咩心同佢哋同行咧，或者嚟到我自己時候，我點樣靠住上帝嘅恩典，又用一個唔同嘅眼光去望，亦都係一個成長嘅路嚟。嗯。咁你好多時都真係好多人帶住傷痛嚟到你嘅面前啦。咁你發覺即係點樣嘅方法幫佢哋度過係最好嘅咧？我記得好，譬如有啲時候係有啲啱個老公死咗，即係猝死啊。有啲仔仔睇住阿爸跳落嚟啊。即係當我知一陣間要見呢一站，其實我心都係好實嘅。即係一陣間見到細路仔只不過12歲，啱啱見住爸爸琴日跳落嚟咁佢點面對你？其實我諗最真實就係喺嗰刻嘅時候，你真係用心去聽佢哋嘅話，你與佢哋同行，去聆聽。與其即係話你應該點，應該點，我諗即係擺低，即係你應該做啲咩。首先要聽咗佢嘅心情，然之後去體諒佢，去明白佢嘅心情。咁然之後等佢都能夠去抒發咗裏邊嗰種傷痛，咁再俾啲意見或者提議就會好啲。呢一個係咪就係你後嚟整最新嘅呢一隻碟嗰個嘅感受呢？係噶，因為我覺得音樂同埋詩歌呢，或者藝術呢，都係一個好好嘅治療嘅切入點。咁因為裏邊啲詩歌都係嘅，上帝每一首都好奇妙，讓我去寫嘅時候，我就好想即係透過啲詩歌、神嘅音樂、歌詞去安慰翻好多傷痛嘅靈魂。咁譬如都好多人聽過嘅時候，咁睇到佢哋喺裏邊有好多嘅安慰，亦都有啲釋放，亦都流好多淚，但係都揾到嗰個一絲嘅曙光嘅時候，咁我就覺得個意義好大。咁跟住落嚟呢，你都帶咗一首歌呢，同我哋嘅聽眾分享，不如介紹下呢一首歌好唔好？我就係個專輯嘅主題曲，就叫走出傷與痛。咁你邀請咗唱《偶然遇上你的驚喜》嗰個原唱者陳彥新幫我哋唱。好，大家聽下。苦難為何存於世上，苦惱困惑斷人腸，世情時常變幻失常，找不清去向。然而他知道，他必聽到我的抱頭哭訴，但我卻知沒有思念就沒有信心奔前。然而他必會一一看顧，永不撇下不顧。沒有痛楚，哪會珍惜安慰？哪會再向我負依歸？不再問為何年番打擊，黑暗過後是黎明。我父神全然地擁抱我的傷。
想抒發內心嘅鬱結，同我哋暢所欲言，請打生命熱線31064444俾我哋啊！人生萬變，起跌無常，風雨同路，與你同行。車兒淚與盡，恩雨同路人。翻到嚟第二節嘅恩雨同路人，咁頭先嘅 Jacob 咧，大概就講咗佢自己做啲咩咧。佢係一位心靈治療師。咁其實我都好想問下咧，呢位心靈治療師嘅家庭背景係點呢？嗱，我就有12個兄弟姊妹，即係好大嘅家庭。咁頭先都講過係我6歲嘅時候爸爸就死咗，咁就啱啱我最細嘅妹出世。咁以前都好窮，非常之窮。咁即係等於以前所有啲大家姐而家即係頭嗰幾個都唔可以讀書噶啦，即係到5、6年班就已經一定出嚟賣菜。以前咁佢哋就真係反而啲家姐好似做媽咪嘅角色咯，即係而家姐就做媽咪嘅角色，咁媽咪就去賣菜，成日都係冇時間教到我哋。咁但係呢個咁大嘅家庭環境之下成長，會唔會都會有一種被忽略嘅感覺㗎？會㗎。但係都冇，因為咧嗰時太窮，媽咪咧由朝到晚都唔喺度嘅。咁會覺得被忽略，但係因為你日日都係咁，你唔係好覺得係冇被忽略嘅。但係今日大個就真係知，原來真係被忽略。以至冇人教導嘅時候，爸爸唔喺度，以至其實話或者我哋好多嘢未必有嗰種能力去面對。例如咧，係啦，譬如頭先同你分享都話我都有2個即係家姐係精神病嘅，患咗精神病。咁其實我都唔係我有妹咧都即係吸毒過一個好長嘅時間。咁我諗喺嗰段時間確實係冇人教導嘅時候，書又讀唔多，咁教育又低嘅時候，咁當面對真係一啲生命嘅轉變啊，或者情感啊，或者失敗嘅時候，我哋好容易就會咁樣發泄啦。就會容易多啲嘅，即係各種嘅問題出現。咁但係嗰陣時你自己爸爸即係6歲就已經離開世界啦。咁你嗰陣時點樣面對嗰陣時嘅傷痛？嗱，我6歲就完全冇印象，因為太細個。自己唔會覺得傷痛。6歲嘅時候，反而我覺得係去到小學真係4、5年班開始寫父親節啦、中秋節啦，咁你見到人哋即係爸爸媽咪4個人嗰啲。咁但係我記得我自己中1、2有幾幕就好深刻。我每逢咧見到啲爸爸拖住個細路仔，我喺個嗰啲 escalator 望住我就好想喊噶啦。同埋我每一次喺沙灘見到即係啲爸爸即係孭住阿仔女抱起佢嗰啲咧，即係喺後邊就好羨慕，就好想喊。咁我諗翻嚟大咗嘅時候至明白原來冇咗爸爸係個影響係好大。咁我諗而家呢一代都係，即係而家好多係有爸爸，但係問題好似 absent father 咁，即係由頭到尾做嘢，咁即係好少時間對住仔女，即係缺席嘅父母。咁以至我自己以前有教書啦，咁今日做心理治療，咁成日見到好多學生嘅時候，即係當你冇咗爸爸角色嘅時候，佢喺青春期嘅時候，真係會遇上更加多嘅問題，而佢唔識得控制，咁引致會好多各種唔同問題出現。咁呢個即係absent father 我所講嘅，即係可能冇咗爸爸嘅呢一個嘅經歷咧，會唔會令到你去追求信仰嘅時候咧，都會揾翻一種爸爸嘅感覺咧？都會㗎，即係當我啱啱喺 Form 5嘅時候信耶穌嘅時候啦。咁因為我哋即係點叫親愛嘅天父？當你叫親愛嘅天父嘅時候，就更加強烈。上帝，有多謝你，原來你係我嘅天父。即係嗰種嘅男性嘅角色，即係俾我有一種好實在同埋係好穩妥嘅感覺，覺得阿上帝佢就會保護你，即係好似爸爸咁保護你、引導你、帶領你。咁呢樣對我嚟講 personally 就會觸動我多啲。咁你幾時開始信耶穌啊？我就中5嘅時候，中6嘅時候，就
就聽一個佈道會啦，咁就好感動，就決志信耶穌，咁跟住就一路喺個信仰路邊一路成長。咁頭先即及你就講到，即係可能即係好細個，其實即係都冇嗰種好特別嘅傷痛嚇。咁但係我都會諗就係話，你有冇留意到你自己嘅成長嘅過程，或者而家你輔導咁多人，可能即係佢爸爸或者媽媽有親人離開呢，其實佢哋成長會唔會有啲唔同嘅呢？我記得我自己小學嘅時候就好容易俾人恰嘅。譬如當我自己搭巴士嘅時候啦，咁有幾個 friend 一定坐隔離，我明明住呢個灣仔咧，未去到金鐘都唔俾我落嘅，有時去到上環咧自落一道車嘅。咁其實裏邊就好嬲嘅，就好想鬧佢嘅，但係就一出口就係出唔到嘅。咁而家咁大我就明白，因為我驚我如果出咗口嘅時候，或者佢唔同我玩，或者我連呢班 friend 都冇埋，咁同埋一次係最深刻係，當我4年班嘅時候，嗱而家我今年都50零歲啦，我仲係咁深刻嘅，係有一幕係俾幾個男仔將我推咗入女廁，咁冇深刻。推入女廁嘅時候，佢哋玩，但係我跟住喺入邊真係好。都唔知喊好啊！你又唔喊得喎，喊仲出嚟仲大劑，即係我指住強顏歡出嚟冇嘢啊！即係你扮冇嘢啦，即係扮冇嘢咁跟住上堂，又好想告俾先生聽，但係告咗係大劑，一定打你一鑊嘅。所以我諗係好多呢啲嘢潛藏咗喺裏邊。細個就冇講，反而你大咗嘅時候咧，就會慢慢形成個性格係我明白點解我咁唔識得去正面講一啲你應該做嘅嘢，你唔應該做嘅嘢。咁原來冇咗爸爸嗰個角色係對我嚟講啦，我諗我唔係好識得分黑白，説同説咯，即應該又唔應該，同埋確實冇咗一種權威性，以至當面對呢樣嘢我會忍或者會避，或者更加叻嘅 deny 咧，即係呃自己冇乜嘢過都係咁噶啦，但係更加唔敢真實面對真實自己嘅感受。咁呢啲一切呢嘅要去面對自己嘅方面呢，會唔會係去到你真係正去讀輔導嘅時候，先至需要慢慢去面對翻自己呢？因為我讀輔導已經成30幾歲，咁我覺得一定有幫助，會俾我睇翻自己更加多用唔同嘅角度。但我諗對我真實最大嘅改變係當我自己信耶穌之後，咁我體會到原來真係天父。無論我係咩性格好，我有幾多傷痛又好，或者以前成日俾人笑，俾人恰嘅時候，原來天父唔係咁睇我哋，即係天父看你都係好，都係善嘅。當我唔開心嘅時候，反而我真係透過祈禱嘅時候，我好容易係將自己唔開心講俾耶穌聽。咁我真係知道耶穌聽緊禱告，同埋心靈裏邊真係有一種解釋唔到一種安慰同埋嗰種嘅穩妥，即係覺得好似爸爸喺我後邊擁抱住我嘅時候，咁當我好多唔同嘅情緒嘅時候，反而我真係令我最大嘅改變，我諗係喺祈禱，一路透過祈禱交託嘅時候，整個人一路慢慢去明白點解我要走過呢啲路呢？今日就睇翻嘅時候，原來即係耶穌真係好真實，可以介入我哋每一個場景裏邊。成為個力量，個幫助，咁呢樣嘢，我反而覺得係即係神俾我嘅一種好大嘅安慰同埋改變。咁我哋下一次翻嚟再聽下，即係究竟佢一路拖住上帝嘅手，一路俾到佢嗰種即係安穩嘅感覺，點樣影響佢以後去繼續幫人哋啊？想抒發內心嘅鬱結，同我哋暢所欲言，請打生命熱線31064444俾我哋啊！人生萬變，起跌無常，風雨同路，與你同行。車兒淚與盡，恩雨同路人。咁即及頭先你就講到，即係你自己其實成長都有唔同嘅傷痛啦，有啲可能隱藏嘅，係大個咗先至發現，原來嗰啲係傷害緊自己嘅。咁你又走過咗你嗰段路，拖住耶穌嘅手。咁而家應該有好多人其實揾你求助嘅。咁你點樣幫佢哋？點樣幫我諗係第一，真係你
設身處地去感受佢哋嗰種嘅感覺啦。我諗我實際講一兩個例子，咁會大家更加有共鳴多啲。我最記得有一次有一個單親嘅媽咪，咁佢有個女女啦，咁佢嚟到，咁頭一兩次其實見到嘅時候好好下，佢真係可以講到好多佢自己真實嘅感覺，或者以前真係俾老公打家暴，咁個女一見到阿爸已經好驚啊。咁見到頭兩次嘅時候，亦都俾佢真係好上嚟，亦都抒發咗好多，亦都用緊唔同嘅角度去望自己。但係跟住見第三次就唔嚟，咁我點解唔嚟呢？咁跟住我就問其中佢一個朋友，佢話你知唔知？其實我哋收佢50蚊嘅啫，因為佢係真係綜援嘅家庭。佢話你知唔知50蚊喺天水圍嚟講，其實係好多，係成日同個女成日嘅使費嚟嘅。咁佢哋覺得好貴嘅。咁但係我有時都唔覺得啦，我其實50蚊我都冇收你喎，差唔多。咁但係當我自己祈禱嘅時候，真係好奇妙嗰時，神都話你叫佢嚟，你收佢7蚊。我話點解7蚊呢？因為7喺上帝眼中係完整。因為就算佢見過幾次，佢總係覺得係佢話我唔完整，我欠緊我個女，係我令到我個女冇咗爸爸，係我令到我女冇咗一個整全嘅家庭。佢每一次就算點樣講完呢，佢都係嬲緊自己，覺得自己令到男人留唔到喺度。咁跟住第三就你嚟啦，其實咁我其實上帝感動我，叫我收你7蚊。咁佢覺得原來上帝真係聽禱告啊！原來上帝用緊唔同嘅天使去幫緊呢條路。咁跟住嚟咗半年，咁但係跟住之後好睇住喺整個過程裏邊好認真去面對緊自己。以前俾家暴嘅時候，今日我要重新有力去 say no， 有力去攞翻自己權益。亦都有力去搞好多嘅即係申請呢樣嘢嗰樣嘢，面對離婚啊，即係佢係整個過程行過咗。咁後尾仲最好，佢仲去做埋義工，去幫埋其他嘅一啲嘅婦女，因為你有個朋輩去嘅輔導嘅。咁我覺得即係睇到佢行過，而今日佢可以有力去幫翻一啲單親嘅家庭。咁我自己就真係好大感動，亦都睇住個女有時嚟嘅時候，睇到佢嗰種慢慢嘅改變，我就好感謝上帝。咁其實即係呢啲幫助都係即係非常之好啦，亦都可以即係幫咗呢一對嘅母女咧，可以行過呢一段嘅路啦。其實會唔會有一啲咧幫助係需要好即時咧？因為即係譬如即係佢突然間好想好想自殺，又或者點咁，你會唔會都可以即時咁去即係幫到佢哋嘅咧？你啱講嘅時候，我琴晚就有咁嘅經歷，因為啱一開 email 嘅時候，即係嗰個客人其實已經係半年冇見，因為已經行過咗，即係你以為佢已經康復中，佢揾咗份工，咁啱原來佢就俾個老闆炒咗佢，咁炒咗嘅時候咧，咁佢琴日就 send 咗個 message 俾我，咁或者佢就話即係我認為自己咧無法喺呢個世界生存嘅啦。即係今日咧，連我嘅親生媽咪咧都認為我無法生存。我認為我嘅生命咧已經到咗盡頭，隨時準備咧離開呢個討厭冇愛心嘅世界。再見。哇！聽到呢個時候咧，我真係好驚，因為嗰時啱11:08到夜晚黑。我話我真係大劑，即係我梗係為佢祈禱啦。但係祈禱之後，即係我覺得其實祈禱唔係淨祈禱嘅，祈禱之後其實你就係嗰個開口嚟，即係你就應該要打電話俾佢，就話俾佢聽，應該點樣做。咁嗰陣我打俾佢，我上帝呢邊俾我揾到佢，即係因為佢以前試過自殺嘅。咁我覺得如果呢個 case 咁樣出，係真係好大機會自殺。如果呢刻揾唔到嘅時候，真係大劑，因為覺得你阿媽都話我真係冇用廢啦嘛，佢就覺得冇一個人再理佢噶啦。咁我就真係打咗俾佢，咁打咗俾佢同佢傾咗半個鐘頭，用唔同嘅角度睇翻，我話即係你最辛苦嘅路你行過咗嘅咯，今日只不過人唔識得欣賞你嘅啫，咁你仲好多其他啲工喎，呢個世界其實唔係冇人理你嘅，仲有好多譬如教會啲人好關心佢，或者我哋好關心佢。我話呢個電話單單成就咗都已經係上帝話俾你聽，其實有人係關心你嘅，有人係愛你，同埋你本身都係有好多嘅才能嘅，只不過呢剎那你睇得唔到啫嘛。咁跟住我有一個好深嘅祈禱，咁祈完禱之後，佢個人真係靜晒落嚟 calm down 咗，平靜咗。咁跟住我叫佢 send 翻段嘢俾我，我想去反省啊嘛。
咁佢後尾再 send 翻段嘢啦，好多謝你，佢話原來呢個世界仲有人關心我。原來我唔應該睇得咁死，冇呢份工啫嘛，我咪做第二份工咯。或者媽咪都係一時興起好嬲，將個情緒擺落我度啫嘛。你話我仍然相信可以開拓明天㗎。我話俾你聽，我話你要信呢四個字，話你要信有明天。我話你跟我講幾次啊，信有明天。咁啊嗰時越嚟越有嗰種嘅力度。咁當佢再 send 過嚟嘅時候，我覺得起碼喺嗰晚可以過渡到。咁我即刻就打俾即今朝打俾我嘅即啲醫生，你記住你見一見佢，唔使錢都要見啦，話俾你聽我哋關心你嘅。咁佢就係今朝約咗11點，咁今晚6點我又再見一見佢。咁我覺得真係上帝好好，即係呢個時間嘅時候，佢用緊唔同人咧去撐呢個人嘅時候，佢點樣面對翻佢自己條路？係咯，因為你睇遲啲嗰個 email，可能成個故事已經唔同晒。因為生與死係嗰刻嘅啫，嗰刻你不如翻嚟，即係腳踏實地，用唔同嘅角度望一望自己嘅情景嘅時候，佢過咗今晚，佢又有力去面對多少少路。同埋其實都睇到你嗰個輔導嘅方式咧，除咗用一啲心理嘅技巧之外咧，其實都有帶一啲信仰入去當中。你覺得喺呢一方面咧，會唔會係更加能夠幫助到嗰啲被訪者或者有啲朋友咧？如果我都覺得絕對係有幫助，因為我相信係即係唯獨上帝嗰個醫治係全人嘅，即係成個身心靈去醫治嘅時候，咁好多時候除咗真係心理輔導啊、心理技巧唔同嘅時候，咁當我為佢哋祈禱嘅時候，我睇到即係上帝好多神蹟，即係太多神蹟奇事發生過，即係呢幾年，咁佢哋睇到原來上帝係關心我，點解你會知道一啲我冇講嘅嘢俾你聽咧？點解上帝會呢個時間派你去講呢扎嘢俾我聽嘅咧？咁嘅時候，佢會睇到原來世上真有上帝嘅喎。咁當佢只祈禱嘅時候咧，咁上帝應承咗佢都好禱告。咁裏邊有好多唔同嘅即係個案，佢哋點樣行過咗？有啲人信咗耶穌啊，跟住翻咗教會啊。咁我哋又好興奮，因為我哋嘅機構都係一個基督徒機構，我哋好想即係話俾人聽，其實上帝係最後嘅醫治，即係一個好全面嘅醫治。好啊，咁我哋下一節翻嚟咧，又再聽下 Jacob 咧點樣去幫助其他嘅人啊。在乾枯疲乏之地，我走過一次又一次，在漆黑的曠野裡，我總是看不見黎明。在破碎的成長中，多少說不出的痛苦，何時才找到一條新的出路？是主你的鞭傷，讓我從破碎找到醫治，是主你的復活，讓我從失望找到盼望，是主你的醫治，讓我從傷害找到安慰，是主你的寬恕，讓我重新學懂寬恕。在乾枯疲乏之地，我走過一次又一次，在漆黑的曠野裡，我總是看不見黎明。在破碎的成長中，多少說不出的痛苦，何時才找到一條新的出路？是主你的鞭傷，讓我從破碎找到醫治，是主
傷害找到安慰，寫出你的寬恕，讓我重新學懂寬恕。寫出你的復活，寫出你的寬恕，讓我們從寬恕走到合一。寫出你的復活，寫出你的寬恕，讓我們從寬恕走到合一。想抒發內心嘅鬱結，同我哋暢所欲言，請打生命熱線31064444俾我哋啊！人生萬變，起跌無常，風雨同路，與你同行。車兒淚與盡，因雨同路人。頭先我哋聽到阿 Jacob 咧，有好多唔同嘅經歷咧，都睇到即係佢嘅全人嘅輔導啦，去幫助一啲有需要嘅朋友。咁但係咧，其實近排咧，你又出咗一隻新嘅碟啦。咁啊，呢一隻碟咧係一啲音樂治療啦，講緊。咁點解會由呢個做輔導而去咗呢個音樂治療嘅咧？因為我覺得咧，即係音樂同藝術咧，其實亦都係一種好好嘅治療嘅介入點。即係譬如音樂輔導啊、art therapy 啊，即係畫畫啊，或者文學啊、書法啊，亦都可以將個人咧帶去一個境界裏邊，而係更加或者清靜、清醒去面對緊自己啲原來唔敢掂嘅情緒，可以觸碰到。亦都有時候人都講唔到，或者有時唔識講嘅時候，即係透過音樂、透過大自然，佢真係會同你講一啲嘢。咁我記得我嗰陣時睇聖經嘅時候，我睇到即係當阿掃羅真係發癲嘅時候啦，係嘛？即係好當大衛真係一路彈琴嘅時候，佢就會靜落嚟，佢就會靜止，佢就會平和。咁當我真係廿幾歲嘅時候咧，我又即係上帝俾好多異夢我嘅，真係咁咧，我就發即係呢個夢係成日都發嘅。我有幾隻歌寫咗，當呢歌一唱嘅時候，咁有啲人就走去台前就喊啦，好多淚水，好多人信耶穌。咁呢10幾年不停都係發緊呢個夢，咁呢個就唔係夢想夢，真係喺個夢裏邊出嚟。咁上帝俾我寫咗好多歌，咁有一日好清晰嘅。即係我睇到5個字叫走出傷與痛，因為呢隻碟個名就叫走出傷與痛。你要同好多係面對緊生命嘅苦難、無常，用我嘅言語，用神嘅音樂，神只要安慰佢，咁就孕育我呢2年咧，真係用好多時間，最終完成咗呢隻大碟。咁但係咧，其實聽講咧，你係有好多歌咧，其實都係好早時間已經開始寫落噶咯。你係咪即係之前都係寫歌啊，或者填詞都係一個興趣嚟咧？一路都唔知自己識作曲嘅，因為成個碟咧都係你作曲填詞，你有冇學過受過專業訓練咁樣？其實我就冇學嘅，就一次咧，我只去泰國喺個湖水嘅時候咧，即係金光。哇！泛濫喺個，我覺得好平和、好靚嘅世界。咁跟住我就唱嗰首歌，即係第一次原來點解我識作歌嘅？唔知好興奮嘅。我話大家知祈禱我上帝，如果係實你用我，有一日你用音樂恩賜去服侍翻呢個世界，咁又或許我亦都覺得其實冇乜嘢詩，即係啲碟好多時係講緊愛情好痛苦啊，好慘啊，好少係真係講緊生命嘅苦痛。即係上帝俾我覺得一個異象嚟，你要係特別係成個碟係講緊呢樣嘢，
點樣去 address 去睇呢個苦痛，然之後用唔同嘅角度去探討，去安慰。頭先咧，我哋即係都播過一首啦，就叫《走出雙語痛》。呢首歌你好似話，即係經歷咗好長時間寫，已經有經歷咗人生2個階段，可唔可以講多少少？係啊，我覺得係頭先都同你講過，一寫嘅時候就啱自己讀 U 嘅時候，就行緊嗰段路，即係探兩個家姐。嗰時一路質詢緊神點解咁殘忍？即係你愛我哋，點解你用咁多嘅苦難發生？但係當今日行過咗，即係生命唔同，都去咗中年之後嘅時候，我睇到其實即係好似傳道書講，即係天下萬物都有定時，即係流淚有時，歡笑有時，拆毀有時，建立有時。喺咁多嘅唔同嘅階段嘅時候，唯獨一樣唔變嘅就係神嘅愛。無論你幾傷痛都好，幾多係突發都好，神嘅愛仍然永遠喺後邊支撐住我哋嘅時候，咁就用一個好大嘅動力去寫呢隻歌。當最嬲尾嘅時候，如果嗰句尾諗起嗰句好得意，我不再問點解連番打擊，反而今日我覺得原來上帝會同我走出雙月痛，因為上帝會擁抱住我。咁冬天都已盡啦，春天豈還遠嘛？上帝係為一個帶俾我哋盼望嘅，即係一個真實嘅一種嘅力量。咁呢一隻碟咧，除咗係即係心靈嘅醫治之外咧，都聽過咧，即係你呢隻碟本身咧，都希望會為一班有需要嘅朋友去籌款嘅，可唔可以講多啲啊？係啊，咁因為我自己都喺天水圍裏邊服侍啦，咁我哋睇到其實天水圍真係有人但係冇錢。我記得有一日有牧師話，其實我哋好多婦女想做好多嘢，但我哋冇錢搞啊。咁我聽完我就真係好猛憎。我話上帝啊，喺你裏邊錢真係碎料啦，呢啲完全唔係問題嚟嘅。咁上帝反而俾我引你即係個人唔同恩賜噶嘛。你既然有音樂恩賜，你就出一隻碟，然之後咧就以後籌啲錢就俾嗰個機構去做一啲婦女嘅或者孤兒寡婦一啲事工。咁同埋因為我自己特別上心係睇到好多而家睇輔導真係好貴，即係千幾蚊睇9個字，邊度係有錢嘅？講真，咁幾百蚊都多咧。其實頭先講緊50蚊，可能係一日。我真係一日㗎有啲人。咁我話嗰啲人至最需要，有錢人其實大把錢睇唔同人。我諗嗰啲人點算呢？你排政府排你3年都排唔到個位，咁都死咗咧。其實咁我就仍然有心願係好想能夠為一啲冇錢睇心理病嘅人，我哋同佢籌一啲錢，然之後拍咗一啲唔同機構，最需要可以攞翻同樣一個專業嘅輔導，因為覺得其實每一個人都係值得最好嘅，就唔係話佢哋即係冇錢嘅人就得啲次等或者劣等嘅一啲嘅服務。咁我相信上帝愛每一個人，上帝特別愛窮人，所以我哋好想咧透過呢樣嘢，亦都讓個社會能夠有少少回響。係我哋唔好再去咁驚嗰啲即係精神病人啊，就覺得好似斬你啊。其實真係好少噶嘛，嗰啲係嗰刻嘅情緒啫。即係點樣再正視翻佢哋，讓佢哋接納翻自己，都讓個社會去接納翻佢哋嘅時候，因為有少少一啲嘅。讓唔同嘅人都能夠即係有份參與呢個計劃咯。最後咧，其實好想你去同一啲聽眾講，如果譬如佢而家喺一個低谷裏面，又或者情緒上咧有啲困擾上面，你點去安慰佢哋咧？或者有啲咩出路可以俾到佢哋？我諗首先問點樣去安慰嘅時候，我諗如果當時應該喺嗰刻停一停，即係停一停先，想一想，原來生命總係有出路。即係佢嗰刻覺得好難，但係其實好困難嘅路，其實佢都經歷過嘅。咁我就成日會咁樣字面都同你講，我話一宿雖有哭泣，但係聽朝個太陽一樣會翻返嚟嘅。即係聽日太陽一嚟嘅時候，你仍然會有種即係解釋唔到嘅生命嘅。其實生命本身有力量反彈嘅，但係我哋要正面，我哋要學識真係喺嗰刻嘅時候驅走晒所有即係好負面好冇理性或者情緒好激動嘅一切嘅衝動。當我哋靜落嚟嘅時候，仍然相信其實上帝係愛每一個人，同埋上帝知道每一個人咩處境嘅時候，咁如果我哋能夠有呢種心嘅時候，最少我覺得係俾到一個時間我哋 buy time 時間，讓唔同嘅人走入嚟我哋世界，同我哋一齊同行。咁我哋今日好多謝 Jacob 啦，你同我哋分享啦。咁收音機旁邊嘅朋友，可能你自己都可能面對緊唔同嘅傷痛，可能你都唔知個出路係點，但係好想俾你知道就係其實上帝一路喺度嘅。
上帝一路與你同行。咁如果你真係有啲好唔識點同人分享嘅嘢呢，好希望你都打我哋恩語之聲嘅熱線啦。咁我哋好多人願意真係同你同行，去同你過渡每一個難關。多謝晒 Jacob，拜拜，拜拜。想抒發內心嘅鬱結，同我哋暢所欲言，請打生命熱線31064444俾我哋啊！